得軟硬。裝修佬啊！裝修佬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裝修佬。裝修佬今日咧同大家介紹瑞士軍刀嘅。我諗好多人都覺得好奇怪，包括埋我啲同事都覺得瑞士軍刀同裝修有咩關係啊？其實梗係有關係啦。裝修佬都好貼近現實嘅。我都希望大家咧有個橡木桶咁大嘅架撐箱，乜嘢架撐都有。但係其實現實上唔得啊嘛。所以咧，我就唔但求你哋乜嘢都有，但有事嘅時候，起碼有一樣嘢揸手，就係佢啦。呢一把瑞士軍刀咧，我相信絕大部分嘅人都會覺得批蘋果叻啲嘅，開學唔走。但其實佢仲有好多功能㗎喎，好似呢一個咁樣樣。佢係一個覺醒器，或者可以用嚟戒啲好粗嘅嘢。咁如果你啲戒都唔得嘅話講咧，佢可以幫到手嘅。仲有呢一個。大家唔好睇佢以為係一個開瓶器，其實佢係一個螺絲批嚟㗎。大家睇下係咪好神奇呢？仲有一個功能嗱，咁呢一把刀呢，咁佢裏邊仲包埋一把鋸嘅。如果你哋喺屋企裏邊有啲鬥木嘅嘢啦、手作仔啦，咁你可以用佢嚟鋸下木㗎。大家睇下，係咪好方便呢？咁除咗呢啲咁大把嘅瑞士軍刀之外咧，咁而家有啲仲細細把，可以用嚟做鎖匙扣嘅萬用刀。大家唔好睇佢咁細把，其實佢一面身係一把鉗嚟㗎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哋有一把咁樣嘅萬用刀咧，喺屋企度開下門口可以幫到你哋好多，唔需要一個咁大嘅架撐箱，都可以有架撐做嘢。今日嘅裝修小百科到此為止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